呢個時間呢，我哋請嚟係智慧城市聯盟嘅榮譽會長，亦都係立法會議員葛珮帆啊。葛珮帆議員你好，大家好，陸宇光你好，初心同大家拜個年，祝大家今年呢馬年樣樣都好，馬到功成。係大家咁話，咁先我哋傾下呢關於係政府去到牽頭嘅智慧鄉村先導計劃啊。咁其實都喺好多嘅譬如鄉村嘅處所就裝咗 WiFi 啊，又或者鄉公所嗰度設置一啲地方俾人做遙距嘅診療啊等等。你覺得個進度你滿唔滿意呢？一半一半啦，因為咧就政府推行呢個智慧城市都好多年嘅，咁智慧鄉村咧即係鄉郊啦，其實都係政府嘅計劃之一嘅。咁但係其實咧，我哋香港咧就唔知大家知唔知咧，我哋都有600幾條村嘅，咁就同埋我哋都人口老化啦，咁我哋好多老人家咧都住喺鄉村，咁出入都唔係好方便，咁同埋近年咧，我哋又多咗啲人搬翻去鄉村住啊，咁所以咧，其實對即係智慧鄉郊嗰個需求咧都大嘅。咁我哋睇翻，譬如其中有個係做呢一個智慧鄉村先導計劃裏邊咧，就提出呢個譬如遙距醫療啦，係咪？咁遙距醫療咧就其實政府一路都經過透過醫管局啦，就覆蓋咗都而家大概咧50條村度。咁今年可能會再做多10條村，咁舊年好似服務嘅人次大概1200次度啦，咁就但係因為我哋其實村咁多啦，咁我哋梗係希望即係全面覆蓋嘅，咁所以咧其實都仲需要再繼續去拓展呢個服務咯。以我所知咧，其實呢個遙距嘅醫療服務咧都好受住喺鄉村啲老人家歡迎嘅，因為始終山長水遠，即係要走出嚟去睇醫生咧，其實對好多有長期病患，尤其行動不便嘅老人家嚟講咧，都係辛苦嘅。咁初頭推出嘅時候咧，其實都唔係話特別受歡迎，因為好多長者唔識用啊。你叫佢哋揸住個手機上網，佢又唔識上啦。跟住要俾錢，佢又唔識俾啦咁所以後嚟咧就喺啲鄉公所嗰度咧去做服務，即係變咗唔係啲老人家自己啦。就可能有人幫手啦，就幫佢 set up 埋教佢點樣上網，同埋咧亦都有人可能幫佢俾埋錢先咁就多咗好多人用咯咁，加埋佢嗰個可以唔使去攞藥啦，亦都可以即係俾錢去送藥啦咁就越嚟越多人都即係好受歡迎嘅呢一個，咁所以我哋希望嗰個覆蓋可以再多啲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個計劃咧，就係2018年開始有個即係擴展光纖網絡去偏遠地區嘅鄉村資助嘅計劃嘅咁而家咧就超過200條鄉村咧就鋪設咗一啲光纖嘅網絡，超過150個鄉村所咧提供咗呢個免費嘅公共 WiFi 服務嘅。咁但係啦，正如我所講啦，其實我哋有600幾條村啦，唔係條條村都覆蓋到啦。咁同埋亦都有啲咧村咧都話有啲光纖網絡咧去到鋪到去村口，咁但係跟住仲要掘路去到佢哋間屋嗰度咧，其實就好貴。咁就變咗有啲即係我哋有啲朋友就唔用啦。有啲咧又話即係好難拉到去屋，即係中間要經過人哋啲私人土地咁所以咧而家就好咗啲，但係都唔係個個都用得到咯。咁但係譬如我哋好多小朋友，尤其係嗰陣時疫情咧要喺屋企嗰度上網課咧，其實都出現問題嘅。咁而家越嚟越多人可能又喺家居度工作啦，係咪？上網其實都係日常生活好重要嘅一部分啦。咁所以咧繼續鋪設好啲嘅鄉村嘅光纖網絡啦，同埋提供多啲嘅 WiFi 服務咧，其實都係重要。係咪一定要鋪光纖咧？定係喺啲鄉村設施嗰度增設 WiFi 點都已經滿足到啲市民嘅需要咧？多啲 WiFi 點咧都係好嘅，咁同埋咧，我哋都喺度諗緊咧，如果鋪光纖咁貴，同埋去鋪到村口又未必入到屋咧，會唔會係鋪設呢個5G 網絡仲好咧？因為你5G 上網可能會唔會容易啲咧？咁我知政府都同啲業界去傾緊，即係睇下點樣可以做得多啲嘅，因為可能對啲業界嚟講咧，即係始終都係一個投資啦，咁又唔係咁多人住咧。咁佢哋可能驚計唔掂數，咁所以我都希望政府可以優化佢而家嗰個資助計劃，諗下點樣可以進一步為到鄉郊啲居民服務咯。除此之外，其實都仲有好多其他嘅一啲嘅智慧鄉郊嘅服務嘅。大家都知道，我就一路推動緊香港發展呢個低空經濟啦。其實咧就而家都有好多測試喺鄉郊嗰度做緊嘅。
譬如用無人機去運輸啦，即係送嘢啦，無論係送外賣或者送藥物啊，或者送貨啊，咁其實都做緊呢個測試嘅。其中一個即係監管沙盒嘅項目，可能大家都聽過咧，就係用無人機去送藥啊。就由呢個數碼港送去長洲醫院，咁呢個係測試啫。咁其實我哋就好希望可以做得到呢，就係如果你坐車坐船，譬如好似數碼港去長洲醫院，可能就要45至65分鐘，咁無人機送呢就20分鐘嘅啫。有好多呢啲呢，其實就係用車用船呢，都可能要比較長時間嘅。咁而如果用無人機飛過去可以快嘅呢，咁其實我哋都認為未來呢都係可以全面去應用嘅。頭先我哋都同邱榮光傾過咧，咁佢喺呢個應用無人機喺鄉郊地區方面咧，都提到話要關注嘅係一啲網絡上面嘅基建啦，嚇，即係究竟個網絡係咪能夠覆蓋到所有嘅鄉郊範圍咧？係咪足夠強同埋精準度，讓呢啲無人機可以去到即係目標嘅位置咧？咁呢啲方面，其實你認為政府或者業界嚇有冇一啲嘢可以係支援同埋做得好啲㗎？其實呢啲都同我哋頭先講嗰個鄉郊網絡嗰個覆蓋咧，都係即係相輔相成嘅。如果你要用無人機去送咧，咁當然而家我哋個無人機技術咧，有網絡當然係好啦。咁但係其實佢導航咧唔係一定係靠譬如5G 或者我哋叫5GA 啦，都唔係一定係靠呢樣嘢嘅。佢哋導航咧都可以靠低軌衛星啦，譬如北斗啦。同埋咧，亦都可以靠鏡頭去導航啦，咁所以咧，就算中間，譬如你喺海面啊，或者喺啲比較人煙冇咁稠密嘅地方咧，如果中間就算個網絡中斷咧，都未必會影響到個無人機嗰個導航，或者影響佢個運作嘅。咁我大家又唔使太擔心。咁但係當然我哋希望咧，就係而家做緊沙盒項目咧，就係想測試得好啦，知道安全啦、可靠啦，咁先至再去鋪開咯。咁但係因為我哋有好多鄉村同埋離島啦，咁其實用無人機去送一啲緊急嘅嘢咧，其實都係重要嘅。嗱，舉例啦，如果你譬如行山咁，突然間心口痛，咁你可能真係好想，如果我哋快啲有藥物啊，又或者我哋嗰啲AED 機啦，係咪即係可以幫手去救命嘅？咁可以即刻用無人機送過去，咁可能我哋真係會爭取到黃金嘅時間咧，去救命啦。咁就譬如我哋而家行山，我哋都見得到消防咧，其中有一個沙盒嘅項目咧，就係譬如有人係需要去救，咁平時咧我哋啲消防員咧就要孭住啲好重嘅裝備咧，就可能去爬上山去救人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而家用無人機咧，我哋可以送咗啲好重嘅一啲需要用嘅物資咧上咗山上邊先，咁跟住啲救護人員啦、消防人員咧就可以快速啲即係輕裝上陣，咁啊快啲去幫手去救人。咁呢啲都係爭取時間啦。咁未來咧，我哋當然咧，而家亦都開始會去測試啲即係負重好重嘅無人機。咁就未來希望即係當佢測試到技術係好穩陣嘅時候咧，其實亦都可以用無人機去再送譬如一啲緊急需要救援嘅人去醫院啦。無論佢喺離島啊，定係喺山上邊啊，或者海上邊啊咁呢個咧，其實都即係幫到手嘅咁咯。咁我諗大家即係都聽完之後都知道其實科技可以幫到鄉郊地區嘅生活改善好多，即係方便好多。咁但係大家關注就係幾時究竟可以落實到呢啲科技嘅應用，譬如無人機嘅應用呢？而家沙盒嗰個測試係咪已經夠成熟，可以用喺鄉郊地區呢？咁同埋就係究竟有幾多嘅部門、幾多嘅機構可以用到呢啲嘅技術？咁頭先講，如果送藥即係包括醫管局啦，救災可能包括係消防處啊等等咁，即係究竟個應用嘅範圍又可以有幾廣泛？幾時先用到呢？而家咧就分一步步啦。我哋都香港咧，而家我哋去推動低空經濟嘅發展咧，其實各個部門同政府咧都非常之努力嘅。特首都係喺去年嘅施政報告先至第一次提出去發展呢個低空經濟嘅。咁但係好短時間之內咧，已經有即係10幾個部門、政府部門都已經有參與啦。咁就亦都有幾十個呢啲沙盒項目喺度試驗緊啦。先貨後人，先遠後近，即係呢啲我哋而家即係去啲即係遠嘅地方先去試咗先。咁如果成熟嘅話咧，我哋就可以推薦去即係譬如城市嘅地方啦。咁有一啲咧，其實應用咧已經係開始可以應用緊嘅。例如咧巡檢已經可以應用噶啦。譬如偏遠呢個地方，我哋見到我哋有譬如電力公司有好多電纜啦，咁其實成日需要去巡嘅。
咁以前巡可能要揾直升機啊，可能要揾人去即係坐船去啊等等啦嚇。咁其實咧都好費時失事又好貴嘅。咁但係而家用無人機去做巡檢嘅話，即係睇下啲電纜有冇問題啊，使唔使維修保養啊？未來相信好快就已經會係常態化㗎啦。咁就會快咗好多啦，平咗好多啦，亦都可以巡得密好多啦。咁亦都進一步保障咗我哋嗰個電力嗰個安全啦。咁另外，譬如喺離島啊、鄉郊啊咁，其實咧而家亦都有一啲嘅沙盒項目喺度做緊，都係做巡視嘅。譬如去巡邏有冇非法捕魚啦，會唔會海水或者河水有污染啦？同埋一啲智慧環境嘅監測啦，譬如無人機咧可以帶住一啲監測器咧去測試，譬如空氣嘅品質啊、水質啊，咁呢啲其實咧都係而家已經可以去應用㗎啦。咁但係未來當然我哋希望可以再做多啲嘢嘅咁樣，例如發展鄉郊旅遊啦、低空旅遊啦，因為我哋香港咧其實有好多好靚嘅海岸線啦，同埋好靚嘅離島。咁而家島同島之間個交通接駁咧，其實都唔係咁方便嘅。咁所以我哋都有好多啲離島嘅鄉村啲代表同我哋講，希望可以發展我哋嗰啲跳島遊啊。第時我哋可唔可以坐無人機，因為會平，即係會平過直升機好多啦。未來世界咁樣啦，係啦，咁我哋可以無人機可以喺唔同嘅首先香港去離島又會近啲啦、快啲啦，離島同離島之間嘅接駁啦。而家我哋睇我哋嘅地質公園咧，可能就即係只可以喺海度睇，或者即係睇到一部分。但係咧，如果我哋喺低空睇落嚟咧，亦都係非常之壯觀、好靚嘅咁。咁呢啲都係可以發展嘅咯。好嗱，時間關係啊，同葛珮帆傾到呢度先，多謝你嚇。葛珮帆呢就係智慧城市聯盟嘅榮譽會長，亦都係立法會議員嚟嘅。